酒店咧就叫做 Elements， 出嚟就係39街啊。佢呢度其實個位置都幾方便，喺呢個Midtown Manhattan、Times Square 附近，所以咧去所有景點啊、搭地鐵啊等等都好方便。酒店大堂咧就比較簡單嘅，有個好細嘅 snack bar 可以買嘢食啦。Reception 佢呢度都幾高嘅，希望一陣抽到比較高嘅房間啦。仲有呢個 welcome drink。好，咁而家終於可以開箱下間酒店啦。咁呢個係一個 Studio King 嘅房間啦。咁我最中意佢就係第一啦，有呢個吧台啦，跟住咧佢係有一個叫做一個 full size 嘅雪櫃啦，有個廚房嘅，即係話咧就可以喺度煮嘢食啦。上面有呢個微波爐，下面有洗碗機，仲有啲餐具啊、煮食嘅用具啊等等等等。有齊咧你要用嘅砂煲罌罉啊、燒機啊，乜都齊嘅，咁係真係幾齊料嘅。咁啊，雪櫃 decent size 啦，有裝咗過濾水器，咁所以咧佢呢度嘅水係可以直接飲用嘅。有洗潔精，有呢個廚紙，有海綿，有洗碗機嗰粒嘢。咁轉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梳化啦，同埋辦公台啦，咁有個冷暖氣機喺個窗口啦，張床。咁廁所嚟講咧，我覺得個 size 都 OK 嘅，係一個企缸啦。咁呢度咧望出去咧，就係對面紐約時報嗰個總部，下邊呢個地方咧就係嗰個巴士總站啦 ，Port Authority。出邊係喧鬧，但係你入邊可以有一份寧靜。咁啊，不得不提就係咧，呢度咧佢係 complimentary 係一定包咗個早餐，同埋包咗個所謂嘅 relaxing hour。唔知晏晝4點零5點開始咧，有免費嘅飲酒啦，有啤酒啦，有呢個小食啦等等。呢間房我喺官網度用會員價去訂咗個 long stay 優惠，150蚊美金一晚。咁我覺得呢個價你可以住喺 Midtown Manhattan， 而且個房個 size 有翻咁上下咧，附近同區同級嘅酒店都唔係呢個價錢，呢個價錢亦都唔係咁樣嘅房型，會係細1-2個碼嘅。如果你係想即係 budget 地咁樣去旅行嘅話咧，咁呢個地方更加係你嘅選擇，因為咧你可以喺度整嘢食啦，有 complimentary 嘅早餐啦，咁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嚟講咧，係呢一個 Studio King 係比較性價比高嘅。如果你揀到所謂 City View 啦，咁佢比高層啲咧，向出邊 New York Times 嗰邊嘅話咧，咁仲有啲景可以睇下添。呢間酒店嘅地庫咧係有呢個洗衣房嘅，咁你可以自助洗衣乾衣。呢度出去有地鐵站啦，亦都有個好大嘅巴士站叫做 Penn Station 啦。咁轉個彎出去咧，又有 Starbucks 啊，又有 pizza 啊，又有好多嘢。我哋望下七仔先，有單車徑嗱，不過啲單車都幾快。好啦，出到嚟大街啦，對面有 Wendy's 啦，有 Jollibee 啦。呢棟我哋向上望，好高好高嘅呢棟嘢咧，就係紐約時報嘅 headquarters。上次嚟咧，就對面有間飲茶，我覺得幾好嘅，所以咧諗住今次翻嚟試下。呢度嗰個繁忙嘅程度，顯然係比喺 Flushing 嗰度係犀利嘅，係多好多車，多好多人啦。好，同埋好多 pizza， 真係好多 pizza。左手邊咧就會有好大嚿嘢咧，呢個就叫做 Penn Station， 就係呢個大巴嘅車站嚟嘅。有間叫功夫 Kitchen 咧，就係做小籠包、做拉麵。佢係一個華人，佢過嚟呢度由學師做起，而家自己開鋪頭，開幾間咁樣。另外咧就有間呢間一盅兩件，就係我哋而家會嚟食噶啦，就係新派食點心嘅。好，我哋入去先。
咁點餐咧就用呢個自助機去點餐。好，我哋而家點嘢食。好，而家過嚟俾錢啦。啊，可以玩㗎！係喎，喐得㗎喎。等我試下先。中唔中？中唔中？夾中！哇，有力㗎！呢個係夾多一個先，一人一個，夾多2次。哇，好開心，夾到！食飽啦，我哋而家就有1個鐘鬆啲嘅時間，諗住咧行去 Times Square 睇下，因為咧，我覺得每次嚟嘅點都要去一次。呢個係 Wendy's 最出名嘅唔係佢嘅嘢食，係佢嘅 social media， 無論係 Facebook 定係 X， 即係以前嘅 Twitter， 都係非常之嘴賤，成日突然間無啦啦就開啟呢個講幹話嘅模式。嗱，呢度係啦，42街 Port Authority， 咁啊 New York Times 嘅總部就喺呢度啦，入邊都係幾大，個大堂都幾大嘅。咁啊，左邊就係頭先講嘅好似叫 Port Authority 係啦，唔係 Penn Station， 我記錯咗。Port Authority 係一個大巴總站。呢度附近都係多酒店咧，因為 Midtown 係比較方便啦，再加上近 Times Square 咧，好多人遊客，包括我咧，都係攞呢個作為一個中間點。咁然之後喺呢度去唔同嘅地方都係方便嘅。咁啊，加上呢個位咧，地鐵又方便，咁啊可以搭地鐵去到邊度都得，微遠啦。我呢間唔知係 office 定係只係 office 入口咧。紐約特色就係經常都係有呢個救護車、警車，乜嘢都有。呢條街有間好大間嘅 Target， 即係超市可以買下嘢啦。不過而家都幾誇張，而家即係上次我去睇都係已經係一支牙膏，佢都話要揾個嘢鎖住佢，然之後要嗌人離開嘅，即係話嗰個高買嘅情況係有啲嚴重。好，我哋呢度轉右啦。咁呢度好多美食車啦，各式唔同嘅美食車啦。咁我覺得其實以前我哋都有好多啲咁嘅街頭嘅美食車嘅，後來冇晒啊嘛。咁你先冇晒，又話要搞，呢個係Subway站，好大嘅站，咩線都有。咁你又要由頭搞過，又搞唔起，倒不如咧真係地攤經濟，你慢慢開放翻俾民間去搞。你管理嘅係管理佢嘅衞生，企嘅你就唔係管理佢乜嘢都話唔得。即係政府嘅嘢就係你要話俾人聽點樣先至得，你去創造個環境嘅，就唔係乜嘢咧就一味話唔得就 ban ban ban， 咁啊搞唔掂嘅。嗱，即係嗱，有呢個 newsstand， 亦都有嗰啲炒嗰啲唔知咩花生啊、腰果啊嗰啲咁樣。嗱，你見到呢度多劇院啦，咁啊其實沿住 Broadway 係好多唔同嘅劇院，前面就係有呢個哈利波特啦。咁有間好大間嘅 Target， 呢間
Dallas BBQ， 上次就係嚟呢度食過一次嘢，哇不得了，好大份，佢一份嘢2個人都食唔晒，我唔知點解啲人可以一個人食一份，係嘛？Hilton Times Square 就喺呢度，前面有呢個杜莎夫人蠟像館、紐約分館。反而我呢間就冇睇過，倫敦又冇睇過，淨係去過香港山頂嗰一間，就係呢間好大間嘅 Target， 好大間。有個新嘅 Michael Jackson 嘅 musical 咯，之前嗰係 Thriller 就澳門有做過。我哋睇下呢個杜莎夫人蠟像館，攞住呢隻手一路望上去，係一個子彈 lift 嘅形式咁上去嘅。好，對面有阿拉丁，好大間 outdoor， 長期都係呢個十字車嘅聲音。佢嗰個Subway嗰個入口咧，好似有時每個站都有唔同咁，即係我覺得有時唔係一件好事。你應該係統一啲，就算係你做大嘅招牌都統一啲咧，咁就清晰啲咯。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有時有啲難揾。好啦，你點知只入咗 Times Square 地帶咧，就係你見到嗰啲着住角色卡通人物嘅衫，係啊，小心唔好影相。一影相咧就過嚟收小費㗎啦，咁我又唔覺得呢個 scam 嘅呢個揾食嘅方法，但係事先寫明好啲咯，係嘛？一轉過嚟就係呢個 Times Square 啦，成日喺電視電影見到熟悉嘅畫面啦，真人嚟到睇同打機都係有啲差唔多。後面就係差館啊，後面就係差館，有個細嘅差館站。跟住咧，呢個咁大支美國旗嘅地方咧，其實佢就係嗰個軍人嗰個招募中心。我覺得擺喺 Times Square 度招募軍人呢個都係幾有趣嘅一件事，因為大家應該覺得呢個係一個遊客區嚟㗎嘛，係嘛？好，咁我哋擰過嚟左手邊呢度咧，係有 Hard Rock Cafe 嘅 Hard Rock Cafe。開喺最繁忙嘅地方，咁啊，我有機會補啲相喺呢度，因為我上次已經去過，今日我哋就唔入去啦。呢個美國旗嘅位置就係呢個招募軍人嘅中心啦。一路慢慢咁望過去，我哋好多招牌啊，遊客嘢為主啦。咁你遊客區有遊客嘢㗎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有佢嘅氣氛嘅，同埋我係覺得點都要嚟一次嘅。即係就算你已經嚟過，但係我覺得你點都要嚟多次，即係好似 renew 一下你對呢個地方嘅感受咁咯。其實 Times Square 呢度係遠比我想象中係細嘅。咁啊，但係佢又唔係真係好細啦，當然，即係我以為係會再廣闊少少啊咁樣，但係實際唔係真係咁闊。哇！呢個好大個漢堡神偷啊！呢度有一間 M 記，前面咧有一間 Line Friends 嘅專門店，就喺呢度啦，左邊呢間。其實呢度有一間 Marriott 嘅，都有諗過住呢度好唔好咧？咁但係又好似第一好貴啦，第二就係貴得嚟咧，落嚟又好雜啊，所以咧我覺得都係唔係太建議。係靚得嚟，但係又有佢嘅限制啊。佢嘅優點亦都係佢嘅缺點啊，就係佢喺 Times Square。佢上面本來有一間餐廳，諗住 book 去食飯嘅，但係咧撳極咧 email 啊、客服啊，全部都唔 book，咁啊冇辦法。
撳咗好多次都冇覆，成個月都冇覆。著名嘅紐約的士。咁咧，一如其他景點都係啦，實有啲街頭表演啊咁樣嘅。咁咧，圍觀就要小心財物啦。咁另外就係如果你去參與玩遊戲同佢玩嘅話咧，咁你就要準備要俾小費啦。同埋呢度好多號稱係僧人嘅人。誒！好熱情啊啲遊客。我哋網上面，我覺得間中嚟一次就夠，因為咧呢度其實好多人，真係有少少 overwhelming。下翻一步啦。同埋呢個著名嘅紅石級，啲紅石級下邊咧有個叫 TKT as a tickets 啊，咁其實就係賣飛嘅，佢有時會有一啲即日嘅好平嘅 musical 嘅飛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嘗試下嚟排隊搶飛。不過咧，我建議啊，最好就係上網睇你想睇嘅劇嘅官網訂係最好嘅。好，我哋一爬上去啦。呢個係影相嘅熱點啊！我哋好啦，望翻轉頭邊，呢個係一望無際嘅 Times Square 景緻。我哋轉個圈啦，獅子王嘅廣告啦。有後面嘅竟然正宗嘅係青島啤酒嘅賀年廣告，同埋咧你見上面嗰個波波咧，就係每年倒數咧就係睇住個波跌落嚟啦，19、87咁樣慢慢跌落嚟，就係呢個波波，就係呢個方向。咁每年紐約最盛大嘅跨年嘅盛會都喺呢度舉行嘅，呢度係一個好 iconic 嘅地方。我又望上面啦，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 Marriott 酒店。呢個位置係幾好，但係落嚟有啲雜咯。咁啊，嗰度間學大 H&M 啦。呢個係有時有搞嗰個 3D 嘅，睇嚟就靚過番田街嗰個。睇下佢有冇 3D 講先。哦 ，Run DMC 啊，即係對佢哋嚟講，呢個係一個來自 local 嘅一個組合，但係已經係飛升國際嘅咁。但係都係來自一個好 humble 嘅 beginning。好啦，呢個應該係 3D 嘅啦。好似點睇都靚過番田街嗰個。Times Square 係點都要嚟一次嘅，即係每次嚟都嚟一次。係要 renew 下，真係呢個過呢個巴士咧，咁樣打側一排咁樣坐去睇景。我竟然又準備開呢個 mini 數啦，畫畫啊、寫字啊，又令我諗起繼續係我講我嘅。呢個蓮花路真係唔係講笑，尤其是有啲寫字嘅，頭先我冇影到。
唔係咁方便。咁望住我，費事咧。咁啊，紐約啲街咧，全部都係橫橫直直一個 grid system 啦。咁點解 Broadway 係打斜插嘅咧？原因就係因為 Broadway 咧喺呢個 grid system 建立之前已經存在，係一啲原住民同埋初嚟 settle 嘅人咧，由好北嘅地方一路行落去海邊嘅一條路嚟嘅。哇！有周杰倫。志邦家居周杰倫啊喂，青島你會見到一個 block 嘅 grid system， 但係中間係打斜插咗條路就叫 Broadway。即係就算佢當年點樣大刀闊斧去推行呢個 grid system 都好咧，佢仍然係要尊重一個已有嘅 Broadway 喺度，佢冇辦法去即係鏟咗佢，跟住去改變。咁你都係睇到其實係一個發展同埋保留傳統之間係一個平衡喺度啦。但係而家 Broadway 已經成為最旺嘅一條街啦。望翻對面就係 Hard Rock Cafe 啦，同埋上邊好大座嘢。我睇嗰啲上網嘅笑話就話，周杰倫喺呢個周杰倫模仿比賽都只能夠攞第7位。好似之前睇嗰個 Adele 模仿比賽咁樣，然後 Adele 落去參賽，啲人都唔認得佢 Adele。咁我哋沿住 Broadway 行啦，因為頭先咧我哋搭的士嚟嘅時候咧，都喺的士上面唔係 Uber 上面啦，見到嗰個 Broadway 上面有唔同嗰啲嘅 installation。哇！呢度有龍珠，隔離有高達，紅色列著嘅黃色嘅的士啊！但係原來有綠色嘅喎，喺 Flushing 嗰度見到有綠色嘅的士喎。可以去嘅地區有啲唔同，呢個特別要影下佢。呢個係佢地鐵嘅排氣嘅設備，所以你會見到坑渠有煙走出嚟。呢個喺無論我哋睇呢個忍者龜定係 Spiderman 都見過呢啲場景。頭先點解停咗咧？就因為俾人捉住傳教。咁我覺得咁佢有佢嘅傳教自由嘅。反而某個程度上，我係佩服呢啲人咧，係佢有咁嘅勇氣走去揾陌生人傳教。但係我又覺得我喺呢個階段冇乜興趣聽佢哋去講，咁因為我已經我哋有自己嘅信仰啦，係咪？咁所以就如果多謝佢先啦，有需要嘅話再聽。呢個就叫做 Garment District 啊。我記得 Starbucks 曾經做過一個研究，就係如果喺曼克頓嚟計，究竟幾多人先可以撐起一間分店咧？結論就係6000人。佢一間店只要有6000個即係會幫襯嘅客人咧，無論係 office 嘅工作者定係遊客都好咧，佢就可以開一間 Starbucks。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度係特別多嘅，係 Court Yard。多謝你糾正我嘅英文。唔知我成日覺得係咯 ，anyway， 但係好似好頹咁凹咗入去咧，即係明顯一轉個彎咧就離開咗個遊客區嘅。我呢間就係 Court Yard 啦。牙籤樓喎，哇！真係好牙籤喎，佢仲要唔可以起出嚟啊！嗰啲牙籤塞咗喺入邊。即係你如果以為香港嘅或者澳門嘅牙籤樓已經係好犀利，嗰個先係表姐，我覺得。佢仲係酒店嚟，仲係一間似樣嘅酒店。即係咁牙籤嘅樓仲有間酒店，我覺得住入去會唔會好壓迫？或者佢一層樓可以有幾多間房咧？到底2間、3間？因為你個闊度太窄啦。如果你做一個太窄嘅地方，你嗰
個房間你只去一層嚟做一間。右手邊有中國銀行，呢度都有。啊！呢個係 Bryant Park 啊，睇個 live cam 溜冰嗰度啊。Bryant Park 入邊咧有一個紐約圖書館嘅緊急出口，隱蔽收埋在某個地方。嗰度係 access 到嗰個佢地下嗰個圖書庫啊。睇下揾唔揾到先，揾到嘅話我哋捐入去睇書。Bryant Park Avenue of the Americas。Entrada， 咁呢個亦都係咧有個叫做 Winter Village 嘅，咁佢最著名就係有個溜冰場啦。佢喺 YouTube 咧有個 live 嘅 cam 咧影住個溜冰場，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去睇咗個地圖先，幾大嘅。有噴水池啦，應該係佢呢個美國銀行贊助嗰個 Winter Village 嘅入口啦。有賣嘢嘅地方啦，有呢個 waffles 啦，有呢個希臘嘢啦 ，crispy chick 應該係食雞㗎啦，跟住呢個好出名嘅熱朱古力，跟住有呢個薯條，東甩個爸爸。仲有一個係賣瓜包，溜冰場旁邊有個吧，凍凍地嘅天氣，曬住個太陽，溜冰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就算你唔溜冰啊，坐喺度飲住杯熱朱古力，望住佢哋溜冰都係一個樂趣，我覺得。同埋喺溜冰咧，我就覺得你會見到嗱，有大人係溜得唔叻，有小朋友又溜得好叻。即係學無先後，達者為先。咁同埋都係咧，大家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嘢。有啲人可能小朋友就已經學識溜冰好叻啦，有啲人大個先啱啱開始，但係唔緊要嘅。你只要中意呢樣嘢，你都可以 enjoy 佢，無論你係咩程度。我覺得呢樣嘢同好似我哋玩音樂一樣，你大師咁樣，哇彈到識飛又係一個做法。你啱啱初學嘅，你就算係年紀大嘅，啱啱初學，你彈到首你自己中意嘅歌，都係一個享受嚟噶嘛。如果你唔中意玩溜冰嘅話咧，呢個類似冰上碰碰車嘅嘢就啱晒你啦。Fifth Avenue 第五大道。對面呢間嘢最出名就係樓下就賣女士嘅內衣褲，上面係有得飲咖啡嘅。呢個溜冰場嘅場景出現咗好多電影同埋電視啦。咁後邊嗰個位置咧，其實聖誕嘅時間咧係會有棵聖誕樹喺度，好高好高嘅。咁然後咧呢棵樹咧每年到期之後咧，佢就會拆咗落嚟咧，鋸咗佢，就係攞嚟做一啲唔同嘅家具啊等等，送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咁我覺得都幾有意義啦，亦都係唔好浪費。如果唔係嘅話，我見好多時你見到啲人咯，無論聖誕樹又好，年桔又好，一種完一過完就抌落街㗎啦。咁我覺得係好浪費啊！不得不提咧，呢個 Rockefeller 上面咧有一個觀景台啊，就叫做 Top of the Rock。佢唔係最高嘅，唔係最新嘅，但係我覺得佢嘅景緻都幾好。同埋佢而家新加咗個景點係咧，重現嗰個坐喺嗰個鋼鐵度食飯個工人嗰張經典相。行到盡頭就係另外一間百貨公司，叫做 Saks 啊。Top of the Rock 最新嘅景點啦，就係可以 recreate 呢一個情景。咁咧出面就係好多美食車啦 ，Saks 啦，
同埋隔離咧係呢個聖 Patrick's 嘅主教座堂嘅，我哋一陣會去嗰度望彌撒。呢個就係第5大道 Fifth Avenue， 趁而家係呢個綠燈嘅中間影一影。好，望完彌撒出翻嚟呢個 Fifth Avenue， 我哋而家行過去呢個 Radio City Hall 嗰邊行下啦。好啦，咁啱啱行完 Fifth Avenue， 行咗 Rockefeller， 睇咗嗰個溜冰，睇咗 Saks， 去咗教堂。咁我哋而家沿路咧就行埋呢個 Radio City Music Hall。一路咁樣就翻去啦，因為應該差唔多時間 check in 啊，個房應該 OK 啦。頭先因為見到時間，不過配合嚟講，去咗教堂先好似好啲，所以就去咗先。而家就行翻去咯，因為原來行過去都係多嘢睇，咁所以行翻去20分鐘到。你搭車唔塞車就15分鐘，塞車佢都係20零分鐘差唔多。咁不如行下睇下景，影下嘢。如果你想去呢個 Top of the Rock 咧，呢個就係嗰個入口啦。我哋而家行緊呢個第6大道 Sixth Avenue， 落翻去酒店嗰度。呢條街就冇咁多人，所以就好行啲，相對嚟講。估唔到呢個餐廳食飯佢包 visit 多一次呢個 The Edge， 咁所以咧，乘機就上嚟睇下呢個曼哈頓嘅夜景啊！嗰呢度好大嘅反光。哦，出到嚟室外啦！其實你冇話都幾凍，不過真係好靚。Is my camera ready? 成個爭盡收眼底，遠處好細粒，你會見到呢個自由神像啊！上次嚟咧就係日頭啦，咁所以同而家夜景又係完全兩個唔同嘅睇法啦。由於我又唔知道有得上嚟呢度睇喎，寄存咗嗰件大褸，佢先同我講話啊，你要唔要落去睇埋先食飯啊？咁梗係嚟睇啊！但係睇睇下，哇唔得，好凍！而家夜晚應該得翻4、5度，跟住我剝咗件大褸。好鬼凍，要即刻匿埋入翻去先。哦 ，freezing！
呢個咧就係可以俾你爬出去嗰個 building，呢度 lean out 咁樣吊住咁樣，我覺得冇乜特別。爬上去就過癮啫，你話咁 lean out 吊一陣，我覺得係作為其中一個 feature，OK，作為主要嘅 feature，我就覺得唔係咁 OK 嘅。好，咁我哋終於搞咗輪車坐低啦，咁難得 book 到個窗口景啊！呢度係可以望到 downtown Manhattan 啦，後邊見到新嘅世貿中心啦等等。嗰邊咧其實就會望到呢個帝國大廈嗰邊咁樣。咁啊，但係就係佢啲台就唔係好大啦，咁所以如果你揀呢個餐廳食飯嘅話咧，咁首先真係要睇下有冇呢個窗口位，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冇窗口位，你呢個地方係嘥咗。坐入邊都唔係唔好，環境都 OK， 但係嗰個窗口位嗰個景先至係個賣點啦。咁啊可以大家嚟試下。咁如果可以嘅話咧，就早啲 book， 早啲 book 咧就多啲選擇。如果晏 book 嘅話咧，我試過睇咧。佢得翻夜晚10點、10點半打後先有窗口位，咁就比較冇咁理想。